起，谁是为了好奇？还有什么值得歇斯底里？对什么东西死心塌地？一个一个偶像都不外如此，沉迷过的偶像一个个消失。谁是上天下地？谁又是上帝？我们在等待什么奇迹？最后审视自己，舍不得逃避，最后对着自己也不带靠得起。谁给我全世界，我都会怀疑。心花怒放，却开到荼蘼。每次蚂蚁都有眼睛彼此，它美不美？牵手爱的人，却心有余悸。慧珊，我覺得你咧就將呢個開到重尾咧，平時就係型格噶嘛。咁你帶咗少少女人味落去，你喺呢個設計上面係其實真係花咗好多心思喎。因為我想有一種迷幻啲嘅感覺，好似昏昏醉醉咁樣看破世塵咁嘅感覺。係，我哋聽聽評審俾你嘅意見好嘛？基本上咧，好中意你今日呢一個黑色嘅 look， 好有神秘感啊，同呢隻歌係好襯嘅。加上你喺台上邊好投入呢首歌嗰個 mood 裏邊，其實係襯首歌。亦都幫到你自己代入嗰首歌嗰個意境嘅。有一兩嘢咧，真係扣我啲分。你用咗好多真聲去唱啲高音，第一嚟得辛苦咗，第二你咧嗰啲就算用真聲咧，喉嚨咧都應該放鬆，俾多啲丹田啊嘛。咁但係咧，你嘅真聲咧係嚟得緊咗啲啊，咁變咗音色上嘅變化咧就單薄咗啲。但係其實呢首歌整體嚟講咧，我覺得都突破咗你少少嘅一啲台上邊嘅感覺嘅。Good try。多謝添 Sir。Thank you。今日你呢個 performance 我係覺得幾 surprise 嘅，我都覺得你好投入啦，同埋好似添 Sir 咁講，你都為咗成個 performance 做咗好多小心思喺入邊。我覺得我哋大家都 appreciate 嘅。要唱呢啲高音嘅真聲咧，係一個好高難度嘅技巧嚟嘅。所以當你比賽嘅時候咧，我會覺得一兩個就算咯。如果你係個個都咁樣嘅話，你個 risk 就提高咗好多啦。所以我覺得你可以用一啲 easier way to sing。多謝海怡老師 ，thank you。佢今日呢個設計咧，係我真係冇諗過，同埋亦證明你係。由上一次到而家，我諗你係落咗好多功夫。你試下將個假音嗰度咧用翻多啲，因為你真音都唱到咧，你假音唱到嘅。多謝阿媽，多謝老師。東東老師，我覺得都有驚喜喎，因為上次可以唱留低鎖匙，今次咁樣嘅造型同埋即係咁樣嘅表現咧，我覺得係佢幾有驚喜嘅。不過稍為有一樣嘢我自己會好留意到，即係 as a performer， 我哋會趨向於緊張，咁變咗咧，我哋想每一句歌咧都有一個動作，
咁啊，好多時候因為呢啲動作咧，可能仲會妨礙咗你自己棘咗你個唱。多謝東東老師。 Thank you，周峰老師。我咪今日你整體嘅表現咧，特別比活得比你好咧，係進步咗好多嘅。你頭先都講咗啦，呢首歌咧佢主要嘅原意咧，在於看破細塵嘛。咁我覺得咧，你今日反而呢個設計咧就太多啦。但係正正呢一首歌咧，其實就係要隨心啲，先至可以唱到咧嗰一種有少少咧佛學嘅禪味嘅。不過我就好高興見到咧你喺舞台上面嘅進步咯，加油啦！多謝周老師，多謝咁多位評審 ，thank you，係啊，落咗好多心機，多謝你。曾冷說半句我愛他，冷說半句我愛他，聽我叫喊，只得一張空凳。丟空了無人坐的燈，才令我再不甘地行近。曾在遠遠的以前，這燈子裡父親仿似巨人。輕撫給腰背磨殘了的燈，無奈燈裡只有遺憾。在遠遠的以前，燈子很美，父親很少皺紋。獨望着空燈，願我能再度和他促膝而坐。獨望着空燈，心難過。為何想講的從前不說清楚？說半句我愛他，過去我說我最是要緊，今天發覺我最愛他，呼叫永遠也愛他，聽我叫喊，只得一張空凳。望着空燈，心難過。為何想講的從前不說清楚？曾冷說半句我愛他，冷說半句我愛他。過去我說我最是要緊。發覺我最愛他，呼叫永遠也愛他，聽我叫喊，只得一張空凳。今天發覺我最愛他，呼叫永遠也愛他，聽我叫喊，只得一張空凳。獨望着空燈，心難過，再度和他促膝而坐。
日軒，頭先咧見到你揀咗呢隻空凳咧，即係攞隻武器出嚟咁樣咧，有少少爆到自己裏邊一啲感情喎。你係咪真係裏邊有一啲好滾動嘅故事喺裏邊咧？唱呢一首歌嘅時候咧，其實我諗住兩個人嘅，係正常人揀呢首歌可能會諗住一個離開咗嘅人。我諗住我而家仲喺呢個世界上嘅爸爸。我想同大家講就係我點解要清唱開頭嗰幾句咧？好想同大家講，千祈唔好懶説我愛他。我今日出場前都打咗個電話俾爹哋，講咗一句説話。另外咧，第二個人咧係我另一半嘅媽咪，係佢舊年5月嘅時候就離開咗個世界。咁咧我第一次感受到空凳呢一首歌嘅感覺。好，我哋聽下評審對你嘅空凳有啲咩評價。嗱，其實呢個感情咧，我係完全感覺到嘅，好澎湃。呢個本來係一件好好嘅事嚟嘅，有少少令到呢件事係我會形容到有少少敗筆嘅一樣嘢，就係你將首歌成個 tempo 拖慢咗。於是咧開頭入得嚟咧就會 drag 成件事 drag 咗啊！佢會令到你好難去將個旋律帶到好靚，同埋你用多好多氣，成個 mood 開始咧就冇原本嗰個咁 catchy 啦。咁所以就係因為呢樣嘢咧，係令到呢首歌令到我知你好有感情，但係我只係睇到你好有感情，我未去到心裏邊感覺到。好 ，thank you，Tim Sir，thank you。海怡老師，我最中意你成首歌嘅處理係最後一句咯。再度和他促膝而坐，因為我見到你嘅 emotion， 跟住你係俾自己嗰個 take time 咧，你最後嗰個位嘅 take time 係好 make sense 同埋好 effective 嘅。去到 chorus 嘅時候咧，你嗰種 power 係喺晒度嘅。但 as Tim Sir 咁講啦，因為你 drag 啦，所以咧你仲要每個字都要俾咁重力咧，所以搞到你啲句尾好容易最後嗰粒音咧有啲唔夠力，有啲 flat 嘅感覺。我覺得喺啲細節嘅位，如果你可以再磨令少少嘅話咧，咁就非常好啦。Thank you，海怡老師。佢嘅感情係好投入嘅，同埋佢好擅長將歌曲以説唱嘅方面，所以佢係拖慢咗當好似講嘢咁樣。但係呢一隻歌空凳咧，夏韶聲佢本身係一個 rock 友，你真係要同我估去到呢一樣嘢咧，就反而你而家用嘅感情係多咗，同埋你係辛苦咗嘅。但係我係一個感情嘅動物，我係非常之接受到你嘅感情。多謝阿媽，多謝你。Sorry， 因為我真係覺得唔係好 work。可以我件事唔係好 work，係啊，即係都有啲遠。跟住尤其是你將嗰個歌嘅 tempo 咧校到好慢，但係校慢咗咧，其實喺嗰啲空間嗰度咧。你一定要知道嗰個空間咧，你有冇填到落去嗰個感情同埋個表情？我就見到你個八字尾。今天發覺最愛他，懶説半句我愛他。佢唔係好表達到呢首歌要奔放嗰種嗰個激情嗰種，但係都唔低㗎，我分。唔好擔心啦，聽完之後都嚇死人啦！頭先你咁嘅事，嗱佢本身係好似講到俾10分人咁樣，唔係爭。咁啊，第日整翻啦，整翻7字啦，唔好去8字啦，7字。唔係8字都 OK 嘅，8字都 OK 嘅。好，周國峰老師。嗱，首先我就冇懷疑過咧阿日軒嘅感情嘅真摯嘅，因為一向以嚟咧都覺得日軒咧去處理一啲感情嘅歌曲咧係好真嘅。因為我聽成首歌咧就好似睇緊一部粵語殘片。個男主角要嘔血咁樣，呢個我想日軒咧要留意嘅。除咗頭先老師所講咧，你將成首歌嗰個節奏當佢拖慢咗嘅時候咧，你嘅感情就算硬真摯啊，我慢鏡點樣真摯？咪同埋要做中間做好多功夫啊！係啊，好難啊！呢首歌其實佢一個重點咧，就係對於阿爸嗰種嘅愛嘅吶喊。你而家如果你用呢個方式去呈現嘅時候咧，其實就係冇咗嗰部分。多謝咁多位評審。乜日軒嘅即係呢個空凳咧，睇下個武器嘅力量有幾大。我哋一陣間轉頭睇埋你嘅對手先嚇。